見車出黃金滿屋，今日嚟到呢個上環嘅無限極廣場，去幫客人執張台。執之前睇得有情況先。哇！之前上手有師傅執過個喎，油性油嚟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清咗啲油性油先，咁啊開始工作。咁都係先捽乾淨佢先啦，咁就用砂紙輕輕再過渡下，過翻薄佢，咁啊出翻嚟嗰個效果淺色咗好多噶啦。咁條油上色嘅部分我就唔記得咗影嘅，咁啊淨係影咗呢個滑紋嘅情況。咁滑紋都係啦，我哋隻手要定嘅。咁你攞好咗個定位呢，就要喺個傷口嘅高啲嘅地方攞多少少，一筆一筆拉落去。你拉嗰陣呢，就要放輕鬆嘅，唔可以死壓支毛筆。死壓支毛筆呢，就會一劈嘢咁嘅。咁你可以睇下我嘅手法，都幾詳細噶啦呢度。咁啊，再講多少少技巧啦。咁如果你哋覺得落筆嗰陣呢，就畫淺咗嘅，咁你可以重複再畫多一兩次，或者將嗰個顏色調節少少，再試一試先畫落去。嗱，講我就永遠都係無敵嘅。咁啊，做落去我唔知大家覺得我嘅表現點啦。反正客人收貨滿意，我就覺得 OK 噶啦。未必一定係最叻，但係應該可以令到個客滿意嘅。覺得好呢，就點個讚啦。咁我後邊呢度再會俾啲 close up 嘅相俾大家睇嘅。總之就小寶出手，永冇失手。多謝收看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